就睇一睇啊，我哋可以點樣作呢個題目。嗱，永遠都係審題第一件事啦，審題即係我哋解題啦。不過小學嘅題目呢，大部分都係比較易解嘅。但係我哋要知道，即係我哋話要知道個題目要乜嘢，呢個係第一件事。啊，作文其實啊咩文筆啊咩表達啊後邊咧後話啦，第一件事你一定要明白個題目要乜嘢。呢個要留意，年級越高越重要啊，因為年級越高條題目係會越難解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喺審咗題之後啊，其實我唔知大家係咪唔明嘅喎。咁所以咧，俾兩三分鐘你啦，嗱，幫我諗一諗呢條題目，你有咩 idea 啊？嗱，寫咗 idea 得噶啦，唔使寫好詳細啊。你覺得有啲乜嘢係可以屬於呢條題目係幫助別人嘅呢？嗱，咁大家應該見到個鐘嘅。嗱，我俾3分鐘大家寫一至兩個啦，兩個啦嚇，試下。OK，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咧研究下大家嗰個題目適唔適合啊？即係個題材啊，對，啊個題材適唔適合？有冇啲幫助別人嘅經歷你係諗到嘅？簡單定係幫朋友俾錢。幫朋友付款？OK，好。婆婆跌到我扶佢起身，婆婆跌倒啊，然後咧你扶她啊，呢個好常見啦，係咪啊？啊扶她起來。嗱，我哋咧有呢兩個咧都 OK 啊，仲有冇啊？諗得仔細啲先。嗱，點解幫朋友付款係一個幫助別人咧？嗱，我哋有好多情況嘅喎，我哋要諗嘅喎。啊，第一啊，佢冇帶錢，係咪啊？啊，朋友忘了帶，最簡單我哋話帶錢包，係咪啊？你冇帶錢，係咪啊？定係佢咧冇想要一樣嘢啊，但係負擔唔起。嗱，我哋咧有唔同嘅情況嘅喎。嗱，呢兩個咧，你話咧邊一個會好啲咧？你問我咧，第一個會好啲嘅，係咪啊？因為咧，我哋話，如果幫助別人，其實幫助別人，如果我哋轉一轉個彎。啊！呢條題目叫做雪中送炭，大家知咩叫雪中送炭啊？有冇人唔知噶？即係唔係話哎呀落雪你送啲炭俾佢燒嘢食啊咁樣啊？唔係啊，OK，哎呀落雪最好 BBQ 咁樣，跟住我送啲炭俾佢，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大家知咩叫雪中送炭啊？即係好凍，以前啲人咧就燒啲炭就取暖啊，咁咧佢又冇炭喎。咁咧，唉，咁我，唉呀，你咁凍死你，咁我咧有多咗嘅炭，我分啲俾你啦，我送啲炭俾你啦。咁即係話咧，簡單講，人哋喺困難嘅時候，你幫助佢嘛。咁如果我哋話呢個呢，就會好啲啦，即係第一個係咪？因為幫朋友付款嗱，當然仲有第三個情況啦，係咪啊？唉，我大把錢我呢要呢炫耀下我嘅財富，你哋唔使俾錢呢餐飯我俾，咁呢個當然啦，但係呢個唔係幫助別人啦，好明顯，呢個純粹炫耀自己。哎呀，我大把錢，我幫你俾晒咁樣，OK。嗱，咁我哋呢，跟住呢，當然啦我哋就試下啲實踐啦。嗱，當然我哋冇可能喺一堂裏邊作晒成篇文㗎啦，呢個咧留翻功課你哋做嘅，我會 OK 嚇，因為一堂咁唔通我坐喺度講10分鐘，你就做10個字嘢咩？冇可能啦。咁但係咧有一啲段落咧，我希望咧每堂咧花少少時間咧，就叫大家去寫下嗱，每次唔同嘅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哋咧開段啦，我哋就寫下開段同尾段，因為記敘文嘅開段同尾段比較重要嘅，老實講。OK，咁我每次想大家寫嘅嘢可能唔同嘅，因為要睇題目啦，咁咧我哋咧呢個作文咧，我會講2堂嘅，你講同一樣嘢唔係，因為今日我哋嘅焦點咧係內容同結構。咁啊，所以咧就係大家要寫啲乜嘢啦，大致我哋裏邊嘅結構，我哋應該可以點做啦。咁咧，我哋下堂咧就會講表達嘅因為咧其實評分咧不外乎4個範疇嘅啫，就內容、結構，跟住就係咩咧？表達就係包括文句同埋詞語運用，包括修辭。OK，咁我哋下堂咧會睇下另一啲範例咧，究竟我哋咧點樣可以做好修辭嗱？咁所以咧，結尾咧，我哋咧今日咧俾一個範例大家睇下咁我哋呢個咧就唔使大家填啦，咁聽得啦就睇下咧，究竟一篇好嘅記敘文，如果係我哋講緊助人即係助人為快樂之本或者幫助別人經歷啦，咁咧我哋咧就可以點樣去寫？